無啦啦落冰雹，真係好驚。嚟到呢度11點都仲可以睇到日出啊！我下咗一粒，如果全部死得，我會想。即係我而家啱啱我哋有團煙朝住我哋湧過嚟。上集講到我哋5個人無啦啦約埋去歐洲，快閃巴黎36個鐘，轉眼間我哋就由巴黎出發去下一站冰島啦。而家要搭車再上機。今次我哋好大膽咁 book 咗一間我哋連聽都未聽過嘅航空公司 Play， 後尾先知道佢係一間冰島嘅廉航。哇，勁大風啊！我哋而家出發去冰島啦，仲係好冇真實感啊！而家由巴黎去冰島嘅機程大概係3個半鐘左右，話咁快就落機啦。我哋嚟到冰島啦，係一落機已經覺得有啲凍啦。耶！第一站大家嚟到係買水，有咩？其實冰島機場都幾靚，攞行李嘅地方好寬敞。我哋而家出咗嚟雷克雅未克嘅機場出邊，感受下個溫度。而家落緊一啲唔知係雪定係雨嘅嘢，逃走先。哇！又走翻出嚟。頭先我哋一推咗個篋出嚟之後，突然之間唔知點解會落雹，跟住而家再出嚟感受下溫度 OK 嘅，但係無啦啦落冰雹真係好驚，即刻開翻個篋敗走，攞翻把遮先。我哋而家會搭巴士出去我哋嘅酒店，會出翻雷克雅未克嘅市區先。我哋會坐呢一架好似機場巴士咁嘅 shuttle bus。Stay up。我哋而家啱啱上咗我哋 tour 包嘅巴士，啱啱感受到個溫度之後，終於有嚟到冰島嘅實感啦！出發之前超驚冰島，成日話咩零下20-30度，但係而家喺機場附近呢，嗰個溫度就大概好似香港凍啲嘅時候咁樣啦，唔算話好凍，所以我仲係着住香港着嗰啲衫咧，我都 OK。我哋會搭1個鐘頭，大概要坐差唔多39至40公里先至會去到我哋嘅酒店附近。咁呢個咧就唔會直接去到我哋酒店個門口嘅，因為係一個 tour 包嘅接駁巴士，咁所以我哋咧就會坐到去我哋住嗰個 stay 最近嘅巴士站，咁我哋就會喺嗰度落車，然後再行過去我哋今晚嘅住宿。我哋頭先咧喺機場巴士就送咗我哋嚟呢個大站啦，不過嚟到之後咧，大家都唔知喺度做咩啊。不過原來咧就係會有一啲細巴士，就我哋拎住張紅色嘅飛仔咧，佢就會接我哋去我哋個酒店㗎啦。都幾好喎，即係佢真係一程車過到嚟之後，你又會再有細車再車翻我哋去。係啦，因為冰島都大啊嘛。係啊，都幾得意。嚟到我哋頭2晚會住嘅住宿啦，當大家都以為要揾翻啲 booking 資料先有密碼入去嘅時候，原來根本就唔使。但係入到嚟咧，發現呢度根本冇 check-in counter， 所以我嘅團友就要打電話去問職員，溝通咗一輪咧，先知道我哋住幾多號房同埋房門嘅 password 係乜嘢。過程都有少少複雜嘅，因為今次我哋嘅冰島5日4夜行程都喺一個外國網站嗰度 book， 所以有好多嘢咧都要靠我哋自己去處理，唔會有一個專屬嘅導遊去幫我哋。嚟到我哋冰島第1晚同第2晚嘅住宿啦，而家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咁我哋呢一間咧係2人房嚟嘅，因為我哋今次有3個男仔2個女仔，咁我同 Joey 咧就會瞓呢一間房。呢間房就有2張單人床，呢邊有 sofa 啦，有暖爐啦。咁出邊嘅景色咧，市區嘅夜景。咁跟住呢度咧有電視啦，跟住有張小餐台，有一個簡單嘅廚房位置，有雪櫃，跟住有啲 cupboard， 其實應該可以煮啲簡單嘅嘢食嘅。雖然呢度係service apartment 咁樣，唔係真係一間好正式嘅酒店，但係咧所有設施都齊嘅。廁所就係咁樣，咁就冇浴缸噶啦，就係旗缸嚟嘅。我哋今晚就會住喺雷克雅未克嘅市區，而家應該會去食啲嘢先，然後今晚就去追極光。換咗件厚啲嘅褸，而家出去食嘢。呢件就係我今晚追極光會着嘅羽絨，而家嚟測試下佢溫度。而家我哋諗住去食越南粉。Hello， 我哋而家喺冰島啦，我哋食一間2分鐘路程嘅粉啊！哇，好冇靈魂，大家喺我哋嘅 apartment 下面有一間食亞洲菜嘅餐廳。其實佢除咗越南菜之外，仲有啲泰式嘢食。我哋人多就可以乜都叫嚟試下。你食春卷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好啊。有冇叫嚇？
係咩？唔係因為多數啲人唔會食呢個。點會啊？炸蝦，做春卷。咁多黑椒嘅粉，第一餐嚟到冰島竟然食越南嘢，咁當然唔會話非常之好食啦，但係可以食啲熱辣辣嘅嘢係 OK 嘅。炸蝦都唔錯喎，即係唔係話好驚喜嗰種，喺度食到。我未食過咁軟糯嘅蝦。係咩？炸蝦唔係都係咁嘅咩？炸蝦 OK，因為太好食，所以叫多啲。叫多啲，太好食。我一上嚟充滿能量啦。但係你都係食緊原本嗰碟嘅喎。原本都正添，唔好睇。欺騙啊！欺騙！唔食啊呢個。試埋個春卷。春卷呢以前拍片唔會咁樣㗎，你都俾人夾。天年後幻了。Oh my god！ 哇！哭泣喎真係要。天年後幻了。行咗落去。我哋而家成班人嚟咗超市，諗住買啲嘢食，今晚翻去我哋個即係不炒花文嗰度食，因為驚今晚睇完極光之後會肚餓，好凍。我已經感受到北歐嘅溫度。而家我着咗今晚追極光嗰件褸，但我下半身仲係着緊頭先巴黎嗰套，覺得隻腳超凍。突然間我要翻去換翻條雪褲，再換翻個厚嘅 legging，同大家睇下冰島嘅超市。而家大家已經 shopping 緊緊今晚食嘅嘢，啲雪櫃勁大啊！似唔似鋪天啊？不過你盡啊呢個係嘛？想試。我覺得我哋可以買翻呢個。你身為一個都市市民女性，一定要嚟冰島飲嘅飲品，因為佢有膠原蛋白啦，又有咖啡因啦，無糖喎，冇 carbs，仲有5.9 protein。講到你好熟佢咁喎，你都係啱啱睇嘅啫喎。同埋你未試過味？一陣轉頭飲俾大家睇。買。有呢個喎，以前細個勁飲嗰啲啊，但係完全唔知呢個咩味啊！呢度有超多優格。有呢個 salted caramel 味，仲有 cream brulee 味。咁我要個 salted caramel 啊！我覺得呢個有啲過癮 ，carbonara 要呢個先。我哋而家手刮緊呢幾日食嘅嘢。而家我哋等緊車嚟 pick up 我哋去追北極光，唔知今晚會唔會睇到呢？等咗9個字，架車終於嚟啦，終於有車啦！我就嚟凍僵啊！我哋喺個apartment樓下嗰度等咗9個字，終於等到架車啦。We will go where the clouds are least present. We will switch the main lights off. 終於開車啦！我諗而家大家係唔會睇到我樣噶啦，係咪？因為我又戴晒口罩，真係好凍啊！而家我哋啱啱落咗車嚟到呢個睇極光嘅第一站。頭先呢，導遊喺架車度呢，就已經講咗，我哋今晚而家我哋時間大概10點零啦，咁去到11點左右呢，就應該會開始極光噶啦。哇，好大風啊呢度！哇，超大風！我哋頭先呢，就由我哋住嘅 apartment， 然後上咗車之後呢，架車呢就一路揸嚟咗一個呢要冇乜光害嘅地方，我哋先至會睇到極光嘅。我哋而家導遊呢，就放低咗我哋落車，然後佢話會喺附近呢 set up 一個熱朱古力嘅少少 counter， 等我哋可以飲下嘢。我哋而家企咗喺我哋架旅遊巴下面嘅避風位，因為真係好大風。原來佢打橫泊架車嘅意思就係做個 shelter 俾我哋可以喺度避下風。但我而家覺得一啲聲氣都冇，暫時未覺得會睇到住。我而家嘅視野就係咁樣，只係見到幾粒人，跟住就見到個天，跟住我見而家好多人都翻上車上面等，好似得我哋仲堅持繼續喺度吹風喺度等睇。見唔見到有好微弱嘅？其實極光呢，除咗北極圈可以睇到之外呢，南極圈都會有南極光嘅。但係因為南極光呢，就要喺澳洲啦或者紐西蘭啦呢個特定嘅地方先至會睇到。冰島呢，係好多地方都可以睇到北極光嘅。雖然話就話冰島好多地方都會睇到極光，但係我哋今晚冇睇到極光噴發就走咗啦。第二日一早我哋有另一個 day tour 行程。出發之前，我哋喺 apartment 附近嘅 coffee shop 食啲嘢先。早餐時間。
呢個我哋嚟到冰島第一餐早餐。其實我去到巴黎同埋嚟到冰島日日都係食 croissant。不過呢個 croissant 勁大個，好似我個面咁大個。咁當然價錢都貴過巴黎好多啦。呢個要差唔多成30-40蚊港紙一個。因為突然之間我哋個 tour guide早到咗少少，咁我哋食完個早餐，而家要外賣拎走。我哋而家準備上車去今日嘅旅程。今日我哋嘅行程應該會去行冰島出名嘅黃金圈。黃金圈其實係一條冰島西南部嘅旅行路線，由幾個景點組合而成。99% 嚟冰島嘅旅客都會行呢一條路線。我哋嘅第一站就係新格維利爾國家公園。而家稍微露出隻手，都會覺得凍到隻手就嚟要爛咁啊！唔好介意我少少搖晃，因為我戴緊手襪。我哋要戴翻手套我先拍到啦。我哋而家開始步行啦，周圍都係雪同埋冰，但係個日出出現咗啦。無論今日嚟黃金圈行雪山，定係夜晚我哋追極光，我都係着咁多衫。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係冰島嘅國家公園。咁我哋今日呢個行程呢，叫做黃金圈，連續會睇幾個景點嘅。後邊全部都結晒冰啦，下邊係水嚟噶，仲見唔見到日出啊？冰島呢度都真係幾遲先日出嘅。叫大家唔好掉錢，到呢度係好原始。啱啱我哋嘅導遊咧就帶我哋嚟到呢個黃金圈嘅第一站，咁我哋後邊呢度咧係一個結晒冰嘅湖，咁樣望出去咧超靚嘅。但係我哋呢個平台之後咧就擺低咗我哋，等我哋喺呢度可以影下相。咁佢話呢度咧就可以望到晒成個地平線啦，可以影到一個最靚嘅全景。跟住就見到嗰度日出嘅太陽升緊上嚟，原來今晚起身都可以睇到日出嘅，真係好 amazing 呢度。即係平時大家睇日出係要勁早噶嘛，即係嗰啲凌晨4點鐘要起身，5點要上到山，跟住個太陽5點幾就會出嚟噶嘛。嚟到呢度11點都仲可以睇到日出啊！遲起身嘅人冰島睇日出，我好似隻粽啊！今日係我嘅生日正日啊，好神奇啊！喺我嘅生日竟然嚟咗冰島。係完全冇計劃、完全冇 planning 嘅情況之下，突然之間大家話嚟，我哋就嚟咗啦！哇，靚到有 lens flare 㗎！我啲團友着迷緊呢個地方，勁拍勁拍！而家望到個天勁藍喎，頭先好似睇個天都冇咁藍，而家拍出嚟個天超藍啊，一粒雲都冇㗎。唔知咁好天氣，今晚睇唔睇到極光呢？其實呢度後面咧可以行上去繼續行山嘅，因為呢度係一個國家公園嚟嘅，咁所以夏天嘅時候咧，啲人就會喺呢度 camping。咁而家冬天啲人可能就嚟呢度行下山，但我哋就唔會再向上行噶啦，因為我哋要去下一個景點。我哋而家喺頭先嗰度影完夕陽，唔係影完日出之後，我哋就行翻上架車度啦。有一個太陽出晒嚟啦，已經變到後邊成個光。其實係咁聽到我成日話哇出邊好靚好靚好靚，其實我都唔知我拍唔拍到究竟個景有幾靚俾你哋睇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個人喺呢度嘅時候，你望住嗰啲雪山，望住嗰個冰湖，你真係覺得哇好靚啊！周圍都我都好似從來未嚟過一個咁樣嘅地方，冇 expect 過會睇到呢啲風景。因為我哋呢個冰島之行係好臨時決定，都冇做好多功課，但係完全值得咯。嚟到呢度，我哋而家準備行返去我哋嘅車度出發去下一個景點。我哋應該要可能搭個零2個鐘頭車先會去到下一個地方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個農場食小雪糕嘅地方。咁佢呢度咧係一個農場經營嘅一個小店咁樣咯。咁入邊有佢哋自己 homemade 嘅雪糕啦。咁跟住上面咧類似有個 cafe， 有個餐廳嘅位置。嗰啲雪糕個樣都好沉實啊！而家佢呢度宏觀咁多款口味。Raspberry 好晒㗎，所以最熱賣我要試呢款。
大家都停低喺呢度試呢一個雪糕，我都試咗。佢話呢個咧係用咗佢哋養嗰啲牛嘅牛奶去整，哇好得意啊！個羹好得意啊，應該係嗰啲環保紙做出嚟，但係好厚身㗎。好得意啊！呢個拎上手個質地好搞笑。我哋試下呢個最熱賣嘅 raspberry 味，幾好食啊！天寒地凍食雪糕，一杯咁樣一球800冰島幣。跟住我哋啲團友好搞笑咁發現咗，我哋嚟到完全冇概念冰島幣係點樣計㗎嘛，即係無啦啦講起冰島幣，你唔會知道對港紙係幾多錢。我哋發現咗其實100冰島幣就係等於5個幾港紙，跟住就有人發現，咁其實同 yen 一樣啫嘛。咁我哋一見到冰島幣，我哋就當 yen 咁樣計咯。咁所以呢個就係800冰島幣，咁大概40蚊港紙。發現咗喺度食緊啲雪糕，跟住就見到啲牛喺出邊食緊草。我而家想去 jab 一啖人哋嗰啲味道。天寒地凍要食晒一球有啲吃力，佢仲要嗌2球。唔係因為咧咁凍咧，個雪糕唔得溶啊，唔溶咧，同埋我隻手已經好冰啦。呢個係咩味啊？我買咗個牛奶個白朱古力漢堡，肯定呢個係白朱古力啊。佢有芝士味喎。嚇？洗咗2啖。唔使咯，我自己都做咁大杯。點解好得意啊！質內就暖粒粒，而家就冰天雪地食。食完雪糕就上返車，繼續出發去間歇泉第2區啦。間歇泉其實係當地下水嘅溫度去到沸點嘅時候，就會由地面一啲裂縫度噴出嚟。而家我哋就係要去睇呢一個現象。我哋而家嚟到間歇泉，一嚟到就有間好大嘅 shop， 好多嘢賣啊，好靚啊，好北歐啊，全部都啲衫都好靚喎。我哋會喺度停留個零鐘食嘢，連睇間歇泉。但係而家大家似乎想 shopping 多啲，有呢啲4個嘅隻牛喺入面。我每次都會買磁石紀念我去咗嗰個地方，跟住佢呢度有啲攞郵票做嘅磁石，呢度大概係800蚊冰島幣，即係40蚊港紙到。會唔會好唔值得啊？會唔會應該買啲立體啲先好啊？嗱，冇理由買隻馬㗎，雖然呢度係牧場，咁但係隻馬好似唔係好冰島咁樣㗎嘛。我哋而家有獨立 shopping 嘅時間，咁我哋會喺度食埋嘢嘅，跟住周圍都好多嘢買喎。買手信嘅時候，我想買磁石貼，但係我有少少眼花繚亂，我唔係好知自己睇緊乜。點解我成日 shopping 都有呢個狀態？好得意啊！呢個係冷衫嚟㗎，有好多款㗎。我見大家其實好似好中意睇我呢啲 shopping vlog， 所以而家同大家行下呢個冰島，但係都有啲好睇嘅商店。我又唔係好中意啲太傳統嘅磁石喎，即係例如呢啲就係好傳統嘅磁石貼。咁我好似應該就郵票嗰個啦，好唔好啊？揀嚟揀去都係揀翻原本一開始睇中嗰個。過咗間 shop 之後就有餐廳，我哋而家嚟睇下有啲咩食。哇，超多人啊！呢個作為一個景點嚟講，其實都幾完善嘅喎。佢前面呢度咧就類似咖啡店咁樣嘅，可以飲咖啡啦，跟住叫啲 donut 啊或者 cake 啊咁樣嘅，有啲 muffin。呢度都有好多嗰啲 cake 可以食。咁再過少少就已經可以叫啲三文治。呢啲就係嘢食，有啲 IKEA 嘅餐廳感覺。點賣㗎？你幫我買啊！我未研究到，等我研究下先。後邊都有啲餐牌嘅，跟住我隔離有一個勁衝動嘅人，完全未睇有啲咩食，就以為要落單。重點係咩？我本身話 Tinny， 你可唔可以幫我組織下買？仲要組織好耐，我唔等你啦，我死衝，我死買。唔得，我唔能夠同啲太衝動嘅人一齊啊！未睇到食咩就已經決定咗嗌啊！我而家要揾翻啲冷靜啲嘅團友先。佢已經食緊啦嚇，即係佢食緊啲咩啊？佢已經亂咁點咗啲嘢，跟住然後食。Hi, can I have one fish please？我都係諗住要個魚湯。Thank you。時間，我就係飲呢個signature嘅魚湯，加一個 meatball，因為
為佢個形式都幾似 IKEA 嘅，我硬係覺得好似嚟到應該要食翻 meatball 咁。呢一餐飯係食咗5860冰島幣，即係大概300蚊，試合冰島嘅魚湯。有少少番茄嘅味道。點湯食，飽飽咁樣，睇下先。暫時湯係最出色嘅，佢有番茄湯、肉湯同埋魚湯。我試咗魚湯，但我懷疑佢嗰個番茄湯其實可能都係差唔多嘅嘢。個包點湯幾好食喎。其實我想話呢碗湯都已經勁大碗，我飲完我都覺得飽飽地。啊，跟住佢仲有包喎，咁但係個個都叫 main dish，冇理由唔叫㗎嘛，咁唯有跟啦。呢個就係主菜，呢個就係我話佢成個餐廳都好似 IKEA 形式，咁嚟到好似應該要食翻肉丸先至啱數。我唔記得咗攞刀叉，用嗰個出邊嘅人。咁我哋而家咧先係，多謝你，就會出去睇啦。攞咗文進隻叉。咁所以呢度嘅魚應該係好味嘅。啊？我咧唔得咯。到喎。係咯。就係話咯，我明點解你話佢係咪羊？好騷啊！而家呢個發現應該係羊嚟咯。我本人麻麻地羊。係食羊肉嘅，你食羊肉啊？你食羊肉？我唔食㗎，我食羊腩煲咯，但係我唔食鋸羊扒嗰啲咯。我同自己講，我得嘅。唔係係豬嚟㗎。我都覺得係個豬嚟。好似我咬咗一粒，佢如果全部4粒，我會想跳樓。即係我而家唔係啊，因為個招架唔住佢啊，即係佢入到去啲咁樣咯。係一個飯出嗌一個餸，嗌咗4個餸。因為佢當兩餸飯咁點啊。好好食嘅呢個人香最好食嘅 pork belly。我哋而家攞咗文進嘅 pork belly，豬好食啊，好食豬啊。都話水沖㗎。咁你北歐地方食肉丸啊嘛。因為我聽咗佢有講 lamb 㗎，所以係部所以我叫俾1粒。唔識英文有好處嘅。我哋而家食完嘢出去睇下間 kitchen。大家嚟到就可以泊車喺呢個位。好，我哋嚟到呢個間歇泉啦。我哋而家開始行入去。其實嗰啲路咧都已經封住晒嘅，跟住佢嗰啲泉水咧3至5分鐘就會噴上嚟一次。即 Google 係咁樣講，希望我哋可以等到睇到佢噴上嚟嗰刻。因為頭先導遊都會話叫我哋小心啲，唔好行到太近。好大風啊！我而家開始 feel 到啲風喺我心口度射入去。見唔到？見唔到啊？哇！好大風！見唔見到嗰啲煙啊？咦？咁我哋可能 miss 咗，我哋要等3至5分鐘先有。哇！好大風啊！我鼻都甩啦！我唔係好 get 到頭先個煙係喺邊度冒出嚟嘅。我而家尋找嘅。好後悔嘅嚟冰島嘅2件事，第一件事就係聽咗身邊啲人講話，其實冰島唔係好凍，唔使買嗰啲毛毛耳仔接住隻耳，我冇買到，而家啲後悔。第二就係防風面罩，又有人同我講冇咁誇張，唔會凍到咁嘅，咁所以我就冇買到，而家個鼻就係甩啦。見唔見到啊？呢度有啲泉水冒緊煙出嚟。哎呀，但好遠喎嗰個，我哋見到啲煙，但係唔係我哋呢秒鐘可以去到嘅距離咯。即係你遠處見到有啲煙飛出嚟嘅時候，就應該係佢噴發咗，但係好遠啊！我哋冇可能呢秒鐘行到過去啊。跟住我哋又錯過咗啦。哇！嗰度啲人圍住，會唔會係有啲事啊？我哋睇住個煙浮過咗啦，又完結咗啦。我哋睇間歇泉就係不斷嘅錯過。見到嗰度嗰啲煙飛出嚟，我突然間噴霧，哇好多啊！突然間，我哋而家衝埋去個煙度，見唔見到啊？好多哇！感唔感受到啊？啱啱我哋有團煙朝住我哋湧過嚟，哇！而家都係啊！我而家喺個煙霧入邊啊，就係咁樣啲煙衝過嚟。我睇到啦，終於嚟到睇到間歇泉啦，好似俾個迷霧圍住咗咁。我熄咗機，我影唔到啱啱嗰下，噗一聲㗎，好激烈啊！啱啱嗰下，我錯過咗，我肉眼睇到，但係我錄唔到啊。就係呢一個泉啊！頭先
爆得好犀利，而家得翻少少餘煙啊！我哋而家企喺呢個最大嗰個泉嗰度等，我哋希望用5分鐘可以等到佢爆多一次，我哋睇到多一次，我哋就走啦。俾我嚇親啊！我影到啦，今次終於嗰個啪一聲係會嚇親嘅。成功睇到啦，可以收隊啦我哋。好，有人話見到應該要許個願，咁我都許個願。冰島會幫我實現，所以 Google 講得啱，3至5分鐘佢就會爆一次。雖然未必每一次都係咁澎湃，但係都係會見到嘅。足夠震撼。係啦，我都覺得足夠震撼。黃金圈嘅最後一站係黃金瀑布，距離間歇泉只係10零分鐘嘅車程。一落車見到成個地下都結晒冰，如果冇着冰袖咧，真係好容易會跣親，所以我真係唔敢行得太快或者行得太近。本身黃金瀑布咧有一個平台可以上去由高處望返落個瀑布度，但係因為導遊話我哋嘅行程已經 overrun 啦，所以黃金瀑布只可以停幾分鐘，落嚟望下咧就要上返車，我哋就冇時間上到去觀景平台嗰度。原來後邊個瀑布，你睇下呢度，肉眼睇真係好震撼㗎！我而家試下，哇，好大個啊！我而家好似真係好似喺極地咁而家。其實黃金圈嘅行程嚟到呢一度咧就結束㗎啦，但係因為我哋有額外加到溫泉嘅行程，所以導遊咧就會車我哋去 Secret Lagoon。我哋而家嚟到溫泉。本來我哋應該係去 Blue Lagoon 嘅，但係因為我哋臨出發之前呢，就遇到火山噴發，所以而家 Blue Lagoon 咧就閂咗。我哋而家就臨時改咗嚟呢個 Secret Lagoon。哇！啲人就係咁樣喺出邊已經浸下㗎啦喎。我哋要自己俾錢買 ticket。我哋應該係咯，我哋改咗嚟喎。我哋而家發生緊呢件事就係我哋尋日嚟到冰島啦，咁本來我哋嘅行程呢，就係落咗飛機之後呢，我哋就會由機場直接去藍湖溫泉嘅。但係因為火山噴發嘅關係呢，我哋臨出發之前先知道原來我哋嘅藍湖溫泉呢就會 close， 咁我哋就冇辦法去到藍湖啦。我哋喺 Guide to Iceland 嗰度 book 咗我哋呢個 tour 啦，我哋就轉咗嚟呢一個 Secret 嘅溫泉。咁點知呢，我哋而家嚟到之後呢，職員就不停同我哋講話，我哋旅行社嗰邊呢揾唔到我哋有5個人嘅 booking， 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冇辦法入到去，因為我哋係臨時改嚟呢一個Lagoon，所以大家都唔係好知點樣做。咁但係因為我哋已經得翻90分鐘，轉個頭我哋嘅司機咧就會翻嚟接我哋啦。我哋已經後糾纏咗半個鐘，打咗俾旅行社，然後周旋咗好耐之後，而家我哋決定可能我哋就咁俾錢，然後再之後同旅行社計翻啦。係啦，我哋而家自己俾錢入去。因為唔想再浪費時間。呢度有一個好似休息室咁嘅地方，出邊呢就係望住咗個Lagoon，就喺出邊浸溫泉。好凍啊！哇！我不能夠離開呢個水。有4個蟹啊！呢邊。呢個係我浸過最舒服嘅溫泉。日本嗰啲同呢度咧完全兩回事嚟㗎。而家我覺得好似嗰啲馬騮啊！而家無啦啦有2個人話要沉落水。好正喎！我自己玩啊！我而家係我隻手只要野外露出我都覺得凍啊！哇！真係要游水啊！哇！而家踩落去咧，個底係一粒粒石仔咁樣㗎，爽啊！而家係，雖然頭先我哋因為我哋 booking 揾唔到之後嬲咗好耐，但係而家就開心翻。啲人咧喺呢度咧係當係泳池 swimming pool 咁樣用，咁但係我哋咧就喺度當係溫泉，哇！好暖啊啲水。後尾我開始明啲團友們點解要不停潛入啲水入面，
因為當你啲頭髮一旦濕咗之後呢，喺水面吹兩吹風已經會結晒冰，唯有不停咁浸翻落去啲熱水度呢，你個頭先至可以暖翻。如果唔係，你個頭真係會凍到痛㗎。唔知係咪條片出到嚟，我成個畫面都係煙霧瀰漫，其實你都唔係好睇到嘅。好舒服啊！好惡啊！我唔想露出我任何一 part 啦。我哋而家喺冰島揀咗間餐廳食，因為今日我生日，所以佢哋話要同我慶祝生日。我發現嚟到北歐之後，第一樣要適應嘅嘢就係佢哋生活嘅節奏。但係我哋7點半坐低等咗半個鐘，啲嘢食都仲未上。我哋8點半就要去睇極光 tour， 而家好緊張。我哋準備要出發去睇極光，但我哋啲嘢食仲未上，而家仲等緊。水上菜啊！要捉個龍蝦湯。好開心，同大家慶祝生日！當水自家食，好熱啊！試下個龍蝦湯，佢個龍蝦湯好淺㗎。個龍蝦湯咁搞笑嘅，係咯，完全同我諗嗰種龍蝦湯係兩樣嘢。北歐風味，北歐風。瞬間所有嘢食上晒，趕得切今晚嘅極光之旅。接齊人就準備出發啦！我哋又出發睇極光啦，希望今晚會睇到啦。原來極光 tour 每一晚咧都會安排我哋去唔同嘅地方嗰度睇，導遊會根據翻當晚嘅情況去決定個地點。今晚我哋就會去翻國家公園嗰度等極光出現。我哋而家又嚟翻國家公園呢度。原本諗住呢度一望無際，可以睇到而家上面勁多星星，但係今日暫時唔係好睇到。我哋會喺度停留一陣，睇下有冇機會睇到。我哋喺架車度等，大概會等到11點，睇下出邊有冇機會睇到。跟住我哋等緊嘅過程，佢就會派熱朱古力，我哋就可以飲熱朱古力。熱朱古力。我哋又嚟翻國家公園個 terrace， 而家就咁肉眼睇係好多星星㗎，但係極光就唔係好睇到，好似話用手機睇可能會睇到一條線，但係我用 cam 睇唔係好睇到。其實我哋肉眼而家睇到有少少嘅，但係可能拍唔到出嚟嘅。見到中間嗰條啊，哇！我哋今日起碼唔係一無所獲，起碼見到少少，希望可以再爬快啲。哇！綠色㗎，呢個係咪嚟㗎？呢個係咪啊？係咪啊？定青豆嚟？生日快樂！落雪啊！而家個樣應該 looks like shit。唔會，都係好靚。Oh my god！我冇諗過生日會喺冰島出現。哇！真係雪喎，擘大個口可以食到嗰種喎。哦，好好舒緩啊！呢位小朋友。雖然今日睇到嘅極光只係得咁少，但係都開心，因為生日。同埋佢今日落雪。我哋而家喺冰島，啱啱睇完北極光，今日就係你嘅生日啦！哎呀，而且仲要落雪先，所以我哋要走出去。哇！咩料啊？一個二個隻手震到。出去！哇！好靚啊！好靚啊！呢個位好靚。我哋要許願先。係咪影緊相啊？喂！你都唔好嘅頭先咁樣，依個位好靚，係嘛？咁咪得多。你咧？係開始。係我哋入去取暖，跟住第2輪招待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yeah. 雖然好凍，打實。
我哋會喺呢個落緊雪嘅環境度慶祝生日。再嚟嘅唔得就我哋就燈靚啲，哇哇好靚！等陣先，呢度喂呢度好靚啊，好似有極光咁啊！嚟啊，真係㗎，企度唔好再行啦！呢度啊，就呢度啊，喂，好靚啊，好靚啊！嚟，第一二三，哇好靚，咁樣靚第一二三，我唔知自己影緊啲咩，我就知我好凍。我哋走啦，好啦，係啦，翻去啦。嚟到呢一度，我哋嘅冰島之旅都只係進行咗一半咋。下一站呢，我哋就會去到冰島嘅南部。當然，冰島就係一個充滿意外嘅地方。想知道我哋又遇到啲乜嘢難關呢？就記得要留意下一集啦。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我諗我喺呢個雪地度生存唔到，我唔跌低多贏。